Hello，歡迎翻到嚟我哋新一集嘅夜間野口手仔的士駕駛報告啦。咁呢一日就10月3號啊，因為我都係近排先攞到條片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啱啱攞到條片就已經即刻馬不停蹄咁樣剪啊！我哋而家真係要追進度啊，因為係啦，我而家手上仲有大約3、4條片未剪啦。好，咁我哋一開波咧就上咗隻手仔啦，就由長沙灣道過嚟南昌街啦。咁即落即上就由南昌街去呢個德福廣場，就喺九龍灣嗰邊啦。咁我哋前面咧就一路直去啦，沿住呢個龍翔道啊。講起呢個龍翔道咧，就嚟緊我都會拍呢個即係教你走捷徑嘅第二集啦。即係我哋前面就拍過呢個港島篇啦。咁嚟緊節目預告定咧，第二集咧就會係呢個關於龍翔道啦，同埋呈祥道嘅一啲小技巧。係啦係啦，咁大家就可以繼續留意我哋 channel 啦，咁啊 subscribe 同埋撳一撳嗰個小鈴鐺啊，保證每條新片都會第一時間有呢個 notification。咁我哋去德福廣場，如果行龍翔道呢邊咧，就跟翻偉業街呢個牌啦。之後咧，我哋就一路靠晒最左，咁佢其實就有寫住德福花園嘅牌啦。咁啊，就睇下客人喺左手邊，即係近住，如果冇記錯係二期嗰邊啦，即係小巴站商場，即係嗰間有間 coffee shop 嗰邊啦，或者定係入到去正規的士站上落客。好，咁我哋頭先德福嗰度就又即落即上啦，就落翻去企業廣場，咁都係一個非常之 typical 嘅路線啦。前面就雲光道呢個位就轉左入去常悅道啦，睇下係呢個位落啊，定係近住雲冠道嗰邊。咁兩個位咧都 OK 嘅，就視乎客人想喺邊個位落嗱。好，之後我哋咧就繼續揾客啦，就非常之可惜冇第三次嘅即落即上啦。咁我哋前面咧就嚟到係咪麗晶花園呢邊啊？如果冇睇錯的話，係啦，就去翻九龍灣公園啦。之後前面冇轉入麗晶花園，轉咗排站呢個德朗村呢度。咁一嚟咧就得翻兩架車啦，咁啊頭車1秒走咗，我哋排第二咧都走得好快，就由德朗村去翻翠竹花園，即係就喺近住竹園嗰邊，係啦。咁我哋前面呢個位咧就我哋經新蒲崗呢邊去，咁我哋就落翻隧道仔啦。之後前面咧就直出轉右入翻去呢條七寶街啦。之後迴旋處呢個位我哋轉左，之後咧就再轉左啦，出翻嚟呢個彩虹道呢一邊。之後前面咧就轉右上翻竹園嗰條咩啊黃大仙消防局嗰度啊，係啦，就前面直去啦，之後轉左經過黃大仙消防局呢個鳳德道，係啦，鳳德道呢個位，之後呢度就挨住左邊直去啦。即係其實就同你去聖母醫院嗰條路差唔多啦。不過咧就如果去聖母就前面轉右上竹園道啦，我咧就轉左邊呢邊嘅竹園道，係啦。
之後前面過燈之後咧，就轉右再轉左啦，就係呢個翠竹花園啦。咁呢支旗都有成78蚊，都意想唔到啊，比我想象中高。好，我哋落完客之後咧，就離開翠竹花園啦。咁如果係我咧，我會轉左咯，我會誒上慈雲山嗰邊揾客，係啦，咁啊睇下夜口操作係點啦。好，咁我哋就喺竹園小巴站，竹園商場對面呢個位就有街客啦，就上手仔去翻彩雲村，係啦，咁我哋咧就同頭先條路就調翻轉啦，我哋又重新行過呢個竹園道，跟住就落翻嚟黃大仙道、鳳德道咁樣，前面咧就靠左落翻嚟龍翔道啦，係啦。咁前面呢個停線位就都要記住要停啦，不過本身呢一日車流都非常之大，咁所以咧都仲有啲鬆動位。之後咧，你前面一路直去啦，跟翻呢個西貢及清水灣嘅呢個牌，咁我哋就前面就挨翻左，直去呢個新清水灣道。咁呢個咧就亦都係用咗一個捷徑仔啦，可以話。雖然呢一日就成效好似唔係咁好啦。即係就係由龍翔道進入嚟清水灣道。咁如果你去新清水灣嗰邊，即係例如你去彩雲商場啊，去嗰個咩紀律部隊宿舍啊嗰頭嘅話咧，你就可以挨晒最右上橋落橋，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要去舊清水灣，即係例如你要去嗰個咩德望學校啊，跟住上面嗰個咩咩咩咩咩咩豐盛街紀律部隊宿舍咧，就唔可以用呢招啦，因為咧落橋嗰個位其實係單白，只準直去新清嘅啫。好，咁說時遲那時快咧，我哋就唔知點解無啦啦兜咗上嚟順利村啦，跟住又唔知點解無啦啦順利村可以手仔機場咁犀利啦，都都犀利嘅。咁題外話咧就係順利村呢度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綠的嘅營業範圍啦。咁啊呢度都引起咗不少，即係好多人都會問點解無啦啦順利村呢個零零舍舍可以搭綠的啦？咁如果我哋即係要搭呢個，即係喺順利村搭呢個新界的士去機場咧？根據官方即係運輸署嘅呢個新界的士營業路線啦，咁我哋由順利村出發咧，我哋就要取道呢個西貢啦，之後經西沙公路嗰邊就兜翻去馬鞍山啦，之後咧就再經由呢個城門隧道，最尾咧就再行翻呢個大嶼山公路咁樣先可以去到呢個香港國際機場。咁我相信一個正常嘅乘客啦，就應該都唔會選擇搭綠的啦。咁同埋就算佢想搭綠的咧，我都唔認為順利村嗰個新界的士站會有任何嘅新界的士喺度提供任何服務。係啦，好，咁我哋就回到呢支旗啦，我哋入機場都見慣不慣啦，我哋就都係沿住龍翔道一路去啦。你見到呢一日就非常之擠塞啦，兩邊。咁我哋呢度咧就用咗呢個深水埗牌大法啊！哎呀，呢度已經唔小心劇透咗添。係啦，就係呢個龍翔道西行方向啦。咁我哋可以行翻呢個深水埗牌，咁之後前面呢個位咧就再駁翻翻嚟，咁啊落到嚟明愛分叉位呢一頭。
咁係一個非常之實用嘅捷徑啦。咁咧不過唔緊要，因為咧我哋遲啲咧，即係其實我今日咧都用咗呢一招啦。咁我哋嚟緊嗰條片咧，即係教你走捷徑咧，就應該係呢個 4K Format。好，我哋前面咧就過咗呢個蝴蝶谷啦，即係荔枝角蝴蝶谷呢個分叉位之後咧，如無意外咧就開始一路暢通咁直入青馬㗎啦。同埋仔細諗一諗啦，就我哋個 channel 都好似即係好少有機會夜晚可以入到呢個北大嶼山公路啦，咁啊睇下夜景，係啦。咁所以咧，主要係出於我諗唔到講啲咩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細心安靜欣賞呢個夜晚嘅美景，飛入去大嶼山公路啦。咁我哋就機場壩頂落客嗰陣再見啦。Hello，說時遲那時快，咁我哋就壩頂落客啦。落完客之後咧，我哋就去排隊啦。係啦，我哋去排草場啦。咁因為而家你見到都7點零鐘啦，所以咧我哋就排個隊食個飯。咁咧，其實就即係如果你有睇開我自己直播或者我嗰啲片啦，都發現我間唔中間唔中都會排一排機場啦。但係咧，其實我多數都係直入大場先要排。咁但係其實事實上咧，我哋係一般嚟講啦，我哋有個叫草場同埋大場嘅嘢啦。咁我哋而家呢個出面咧就俗稱叫做圍差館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機場有兩個部分啦，一個咧就係呢個的士輪候區啦，我哋俗稱大場。第二個咧就係即係當大場爆咗嗰陣咧，咁我哋就要先去呢個輪候區啦，俗稱草場。咁我哋就要喺草場排隊，之後咧就攞飛仔再入去大場，之後大場之後咧先上客。咁聰明嘅觀眾就會問啦，咁如果草場都爆咗點算咧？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就我哋俗稱圍差館啦，即係我哋呢個第三步排隊入嚟呢個站泊區，即係俗稱草場嘅呢個位置，係啦。咁我哋如果你有細心睇個時間啦，我哋7點3入嚟草場，就9個字之後咧就可以離開草場，即係呢個站泊區啦。咁我哋就入到去呢個輪候區，就去大場啦。咁至於我哋入大場咧，我哋就有啲人叫過河啦。咁我哋就一架跟一架，跟住前面嗰架車行咧就 OK 噶啦。
咁我哋前面咧就嚟到的士站呢個位啦，我哋咧就要將啱啱喺草場攞嘅嗰張飛仔咧就交俾門口嗰位姐姐，咁我哋就可以入到嚟大場呢個位咧就排隊啦。咁啊呢個最後一個小知識啦，咁就因為如果你睇我嘅片咧，我就從來唔排草嘅。咁入到嚟大場咧就其實草場同埋大場都係一樣啦，就你架車喺度就自動排緊隊啦，就唔使有任何操作。當你喐車嗰陣咧，就證明你可以去上客噶啦。咁我哋喺大場呢個位亦都可以擺低架車啦，就喺右邊，即係行翻上去 T1嗰邊就有飯食啦，即係無論你想食唐記、食呢個牧羊少年、食三文治、做咩都好，去廁所，咁你都可以擺低架車上翻去。咁咧呢個就係我哋俗稱嘅排大場啦。咁一般嚟講咧就〜其實一般嚟講咧，就維差館都已經見慣不慣㗎啦，即係呢個草場爆晒啦，又喺出面排隊。咁甚至咧，其實而家好多時候啦，平日講緊下晝1點鐘、2點鐘咧，都經常有人報就已經要維差館㗎啦。好，咁我哋頭先喺機場上客，即係俗稱浮台嗰個位啦。就上咗個客去尖沙咀三角公廁。咁如果呢條片都有，因為有 time stamp 喺左下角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有仔細留意嘅話咧，就我哋大約7點零鐘喺壩頂落完客啦，咁我哋當7點鐘開始排啦，即係維差館入草場，再排大場上埋浮台咧。就 total 2個鐘啦，係啦。咁期間咧野口巴咧就去埋呢個全新嘅機場 T2，即係 Terminal 2二號客運大樓嘗試咗嗰間兩餸飯啊。我自己都未去過。我平時如果排大場食 lunch 咧，我都係多數食唐記。咁呢個就係是日靚晚餐啦，一個三餸飯，埋單就好似都要50蚊啊！我等野口巴喺下面 comment 嗰度解答啦，我都唔記得咗。總之我自己都冇食過呢間兩餸飯，亦都唔知道 T2點樣行過去。不過年底。即係今年年底啦，2025年12月就好似話 Terminal 2會正式投入服務啦。嗰堆廉航啦，就咩 UO 啊、港航啊、大灣區啊，之後嗰啲咩AirAsia 啊嗰堆就好似話會掉晒過去，就係呢個 low budget airline 就會掉晒去 T2嗰邊啦。到時都會拍翻條片啦，解答下個上落客位或者點樣去啦。好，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咧就嚟到咗柯士甸道呢個位，然之後咧我哋就一路直去啦，喺嗰間華美達嗰度就轉入去呢個柯士甸路，哇，都係好翹口啊！係啦，就由柯士甸道直行轉右進入柯士甸路，咁咧一路直去呢個位咧就係三角公廁啦。我客人咧又真係喺附近呢度落。咁提起三角公廁呢個位就揸得的士或者職業司機都一定要識啦。一個非常之方便。尖沙咀區嚟講，兩個廁所我常去啦，一個就天星碼頭公廁，另一個咧就係三角公廁呢邊，就人有三急嗰陣咧就非常之方便。好，咁我哋頭先嗰個位咧就喺柯士甸路，係啦，即係其實都係三角公廁附近啦，就上咗隻手就去呢個天璽啦。咁如果你唔係好清楚天璽呢個喺邊咧，其實就係喺九龍站上蓋。咁但係咧呢個天璽相對其他樓盤嚟講咧，我感覺上咧就
好似佢 call 的士或者即係需要的士嘅市民好似比較少，唔似得你隔離嗰啲咩擎天半島啊，咩君臨天下嗰啲，感覺上就比較少嚟呢個位上落客。即係我自己親身體驗嚟講啦。好，咁呢個時候咧，你就落客啦，落完客咧就嚟到咗天天海南雞啊，即係呢個元芳北入口呢個位啦，就一秒上客，都唔係嘅，一秒頭位啦，之後過咗冇幾耐咧，就即刻上客，就由元芳北入口去呢個尖沙咀海悦酒店，就一個屢見不鮮嘅行程啦，就即係元芳呢頭，成日去翻尖沙咀一帶，咁尤其是即係以我自己為例啦，日頭時間就更加多嘅遊客啦，就可能去 M+ 啊、西九呢啲地方啦。咁我哋前面呢個位咧，就沿住海防道一路直去啦。咁之後咧就轉右，就喺加拿分道呢個位就落客啦。好，然之後咧，其實我哋呢度停車咁耐，係因為我哋又再一次嘅即落即上啦，就由加拿分道去康德斯酒店，係啦。咁如果我哋講康德斯酒店，你可能真係未必咁熟，或者未必咁清楚間嘢喺邊啦。咁我哋可以轉個講法，就係朗豪坊酒店啦，係啦，即係其實就係朗豪坊對面嗰間啦。咁我哋前面咧就加拿分道轉出嚟，彌敦道啦，之後彌敦道咧就轉右行翻梳士巴利道上翻九龍公園徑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攞翻條中線啦，即係呢個位上橋落橋，沿住廣東道一路直去。然之後咧就轉右入嚟佐敦道啦，再轉左就駁呢一橛，即係近住渡船街、渡民角、渡船角先啱，係啊，渡船角呢一頭嘅廣東道啦，之後一路直上，之後咧我哋就經翻新田地街嗰邊咧，就去到呢個康德斯酒店啦。咁啊要特別記住咧，就係佢即係康德斯酒店就喺呢個新田地街同埋上海街夾住啦。咁唯一可行嘅路線，即係一定要由新田地街呢一邊入，跟住上海街嗰邊出啦。係啦，佢嗰度就已經有寫明咗呢個即係單向嘅牌啦。不過最尾咧，我哋係冇行到新田地街入，我哋轉咗翻出嚟彌敦道呢邊啦。咁可能係有啲改路工程啦，我懷疑係啦。咁 anyway 啦嘛，最緊要就係呢個隨機應變啦，即係俗稱嘅要識得執生啊，尤其是揸的士。好，咁我哋前面呢個位咧就打一等呢支燈啦，之後就轉右入嚟新田地街呢個位落客。落完客之後咧，我哋就轉翻出嚟啦，就上海街、砵蘭街。咁我哋未轉出砵蘭街啊，豉油街呢個位咧，就已經上咗隻手仔去清水灣道8號啦。咁我相信野口巴原意就應該係我估啦嚇，我諗佢應該係去諗住排朗豪坊啦，係啦。咁中途有手仔截胡都唔係截胡，即係中途有手仔咁啊做埋啦。咁我哋咧就前面經翻呢個東九龍走廊呢一邊啦，之後咧就靠左，一陣咧就出翻九龍城，經太子道嗰邊咧就入去呢個清水灣道啦。咁
我哋今日就第二次入嚟呢個清水灣呢一頭啦，就都幾有緣分。好，咁我哋前面咧就一路直去，咁之後咧就要抽翻最左嗰條線啦。咁我哋就可以先沿住左二線行。咁我哋過晒即係嗰個彩虹村對出嗰條單白之後咧，就再吸入嚟上橋呢個位。哦，原來呢個位係清水灣道8號。咁啊，technically 呢個係叫一個咩公共運輸交匯處咁嘅嘢啦，咁你見到頭先有啲小巴站，又有啲唔知私家車咁啦，係啦，咁我哋啱啱轉出嚟咧，就即刻上去手仔去彩雲村29蚊，咁啊呢度應該係彩雲1定之彩雲2啦，有分幾個彩雲村，咁呢一個我都好似冇咩點嚟過呢邊上落客，冇咩印象。好，咁我哋落翻嚟啦，話咁快，咁我哋咧就轉左，咁就喺對出呢個彩雲村，即係近住巴士站新清水，就新清水灣道呢邊個彩雲村啦，就上隻手仔去曉麗苑，秀茂坪嗰邊咯，如果冇記錯嘅話，曉麗苑係嘛？好，咁我哋咧就。係啦，咁我哋就沿住呢個協和街一路落去啦。不過我哋就唔係去聯合，我哋就喺前面轉左轉入曉光街。咁啊呢個位咁啊唔使入閘，曉麗苑對出巴士站呢個位就落客。好，落完客之後咧就，喂，都10點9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喺上面呢一橛嘅秀明道啦，就去上一隻手仔去呢個愛海頌，即係喺深水埗嗰邊啦。係啦，咁我哋前面呢個位咧就經翻呢個秀茂坪道啦，就直去呢個新清水灣道嗰邊啦。之後我哋新清水灣道咧就攞翻條左二線啦，係啦，即係我哋唔係轉右入龍翔啦，我哋咧就喺左二線就去翻呢個太子道嘅方向啦，之後太子道東、太子道西一路直去咁啊，上翻呢個荔枝角道嗰條天橋咁啊，界限街轉入去咧就到呢個愛海頌㗎啦。好，咁我哋就跟翻呢個旺角方向啦，就太子道西上橋落橋，基本上咧我哋就可以一路靠住條右二線一路直去啦，因為我哋一陣要上翻呢個荔枝角道天橋，咁之後上橋落橋之後咧就都差唔多到㗎啦，我哋就呢個時候咧就挨翻左啦，因為我哋咧就要轉翻出去界限街。界限街之後咧，就轉右入嚟呢個海壇街嗰個位咧，就到咗呢個愛海頌㗎啦。咁我哋前面咧過埋啲盞燈，就靠左手邊俾佢落客啦。好，然之後我哋就繼續去揾客啦。呢個時候咧就冚咗旗啊，應該係啦，篤個支單啦。就海壇街連芳去麗港城，咁啊 U 把咪標嘅一支旗啦，去翻東九龍嗰邊。咁呢個連芳咧，其實就係一個2024年6月幾啱啱落成嘅樓盤啦，都非常之新淨啊。係啦，咁我哋連芳過去就前面東京街就轉翻入嚟通州街呢度啦，之後咧我哋就上翻天橋，就經翻呢個麗橋啦，咁啊一路直去，之後麗橋、加橋、東九龍走廊、基隧、官繞、麗港城牌一落，咁啊到麗港城啦，咁啊 depends on 佢係邊一期啦。咁但係大致即係大致走法咧，都係我哋
都係頭先咁講啦，就行翻呢個觀塘繞道過去啊。係啦，咁啊講起呢個觀塘繞道啦，咁遲啲呢個中九龍幹線開咗之後咧，就九龍灣呢一橛係啦，即係我哋而家呢個位啦，氣站對出 MegaBox 對出咧，就好似話啟德隧道出嚟嘅車咧，就唔可以直接上呢個觀塘繞道，即係最右嗰一 part 往將軍澳、觀塘、麗港城方向咧，就會劃做巴士線、巴士專用線啦。咁其他車輛咧就一律全部咧都要兜翻 MegaBox 嗰邊嘅出口先可以屈翻上去呢個觀塘繞道，就係啦，聽啲揸呢個區議會啦，定唔知個立法會文件咧係有呢個提倡啦。咁如果呢件事係真嘅話咧，就相信都會帶來非常之多嘅不便啦。咁因為咧 MegaBox 嗰個路口咧，其實就一向車流量都非常之大啦。咁如果再加上所有車，即係一定要屈去MegaBox 嗰個燈位嗰度，再轉右上觀塘繞道咧，咁啊相信到時呢個交通咧一定係非常之繁忙。咁但係無論如何啦，咁啊呢件事都要等到呢個中九龍幹線啊嘛開通咗之後咧，先會有相關嘅改路工程啦。好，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話口未完就已經麗港城都有碌到嚟熟悉嘅呢個鯉魚門牌坊呢個位啦。咁呢個早間夜間大不同，我哋可以見到呢度夜晚咧就真係大排長龍啊！而家11點半啦，相信就睇下有冇人喺附近，即係喺後面嗰個熟食市政大廈啦，熟食市場嗰個位就食完嘢啊，搭車翻屋企。好，我哋都喺呢個位置就都排咗一段頗長嘅時間啦。我哋見到頭車有客走咗啦。咁與此同時咧，我哋都走啦，不過係吉車走。好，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燈位直去啦，繼續沿住呢個茶果嶺道，係啦，係咪入氣咧？唔係，轉咗上嚟油塘呢個油塘道啦。咁睇下油麗邨呢邊有冇客？哦，原來係最尾我哋就選擇右腳回到心愛嘅港島啦。咁我哋今集咧，如無意外，好似係咪第一次過海啊？好似係我呢度，因為我呢度因為我錄緊片，我就睇唔翻，即係我費事再斬開嗰個 recording 啊。咁但係如無意外，好似係第一次過海啦。今晚咁我哋就使用咗呢個減25啊，過東隧大法，就過翻嚟熟悉嘅港島嚟揾客啦。咁啊，睇呢個走勢咧，我哋10之8-9咧都係去翻心愛嘅時代廣場噶啦。冇錯啦，我哋嚟到呢個咩啊時代對出呢條麥地臣街啦，咁可以見到咧右邊竟然驚訝地咧呢個過海的士係排到翻出嚟燈位，都係一件非常之少有嘅事啦。因為我哋就係睇翻對上嗰集都知道啦，夜晚一般嚟講咧就係過海嗰邊咧就經常性係金球，甚至係人等車嘅。好咁，但係最尾咧，我哋係冇排到時代廣場嘅 local 艇站啦，我哋就啱啱屈翻出嚟灣仔呢邊。咁就頭先嗰個位天樂里就上咗隻手仔去屈臣道。咁我哋咧都係行翻馬師道天橋啦，咁啊經翻海皮呢邊過去。前面咧就跟翻呢個維園道呢個牌啦，一路直去。咁前面左手邊呢個位有啲即係呢個咪標位呢度就落客啦。好，落完客啱啱諗住 U turn 出嚟啦，咦就即刻上下一台客啦，咁啊非常之有運啦。就屈臣道去翻呢個寶馬山花園。
咁我哋沿住呢個炮台山道上嚟天后廟道之後，一路直去到尾，再轉右過晒前面呢啲迴旋處啦，就右邊呢個入閘位，咁就睇佢邊一座啦。高即係高座數嗰邊咧，就好似直去啦。1至6就好似係直去，跟住7至12咧就好似係轉左嘅，如果冇記錯。所以我都好似嚟過呢度1、2次咁大把啦，呢個寶馬山花園。好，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冚咗旗，掛咗呢個暫停營業牌，咁如無意外咧就係又督到一張單。好，咁我哋前面咧就沿住呢個電氣道一路直去，咦冇轉左入城市花園道嘛？係啦，咁啊喺近住月園街交界位啦，就接咗張飛得嘅 order 就去數碼港，咁都非常之好啊！夜晚而家12點，非常之塞。咁去數碼港兩個行法啦，一個就經香穗行翻香港仔嗰邊過，另一個咧就係沿住呢個灣北繞道一路直去啦，即係我哋跟住行嗰個個叫咩啊？薄扶林道嗰邊去啦。咁頭先就見到我哋抽頭 cut 咗出嚟，就如無意外咧，就應該係前面嗰架殘四啦，4座啦，係啦4座啦，就應該係跪低咗啦架車咁啊打雙黃。如果唔係咧，就千祈唔好喺隧道入面 cut 線啦，因為呢個係一個雙白線。好，我哋前面咧就一路直去啦，嚟到接近華富村呢個路口就挨翻咗啦。咁之後咧，其實我哋就跟翻呢個數碼港嘅牌啦，就一路去咧就 OK 噶啦，就非常之簡單啦。轉左落到去，經過呢個碧瑤灣，之後一路直去，睇你係1、2、3、4邊一期嘅數碼港啦。呢個位如果冇記錯係數碼港3期啦，係啦。好，呢個時候咧就應該喺邊度揾客好咧？12點半南區。瑪麗有冇景咧？我都唔知道瑪麗夜晚咁晏仲有冇人搭的士走。如果係啦，如果係我嘅話，我諗我可能會去翻香港仔嗰邊睇下有冇機會出到城。不過我哋喺今晚我哋就去翻呢個寶翠園方向啦，沿住呢個薄扶林道睇下薄扶林道有冇着的士燈啦。咦，直行直過咁就冇着的士燈啦。咁我哋鏟上嚟般咸道呢個一路直去睇下，睇下一頭有冇啦。我哋最尾都係揀咗直去碌堅道呢個部分啦。睇下前面呢兩個都唔係搭車嘅，一路直去啊！我哋呢個時候轉左入嚟鴨巴甸街，咁遊客啦，就鴨巴甸街就帶翻我哋過海啊，去呢個吳松街啦。咁就話咁快咧，我哋喺港島做咗幾多支旗啊？三支定係4支啊？係啦，咁我哋就俾人拉翻過海啊！我哋呢邊咧就行翻兜翻出嚟西隧過海啦。如無意外地咧，夜晚就應該會變咗做單管雙程噶啦。呢啲鐘數，我哋睇一睇今晚係咪先？係啦，冇錯，咪變單管雙程啦。咁我哋前面咧就沿住西隧一路直去啦。出咗西隧之後咧，我哋就挨到最左線啦，就上翻嚟呢個位都唔知點叫啊。總之就跟呢個佐敦道啦。
之後咧，我哋就屈翻落嚟柯士甸道隧道仔呢個位，之後一路直去啦。咁要記住嘅咧就係吳松街咧，其實就有分上下兩橛啦。即係佢雖然都係一個由北向南嘅一條街啦，咁但係中間咧就俾佐敦道隔住嘅。咁同埋咧，如果你去咗佐敦道上面嗰橛嘅吳松街咧，要落翻去南邊嗰橛咧，都兜個大圈嘅，因為中間咧係實線啦，就有啲花槽擋住，你就冇得好方便咁樣 cut 過去，要兜個大圈。咁所以咧上客嗰陣就記得問清楚係吳松街邊一橛啊。咁啊最好有埋呢個門牌地址啦，或者就問一問佢咧喺佐敦道百家士街嗰橛啊，定係近住呢個柯士甸道跟住庇利金街嗰邊嗰橛，就要問清楚個客人啦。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尖沙咀 K11加拿分道附近落碌，見到咧頭先呼嘯而過係4架冇客嘅光頭的士啦，係啦。咁之後咧唔知點解前面嗰架係吉車啦，我哋呢架又係吉車啦。之後客人就上咗我哋嗰架啦，明明前面嗰架都係呢個小路寶啦。咁可能係客人冇為意到佢前面有架車，或者各種原因啦。好，咁我哋咧就由摩地道咁啊過嚟紅磡嘅蕪湖街啦。我哋頭先咧就經紅磡站嗰邊穿翻過嚟，35蚊。好，落完客之後咧，我哋就OK，我哋而家咧就向呢個尖沙咀出發，就嚟到呢間維港匯啦，即係科學館道嗰邊啦。不過咧就一個屈尾十，原來咧就轉左入翻嚟摩地道，即係九龍香格里拉嗰邊啦。咁行到中間咧，就喺呢個近住帝國中心呢度咧，就手仔去大埔，位都有啲始料不及啊！竟然呢個鐘數點零鐘啊，尖沙咀手仔大埔都有運有運啊！咁我哋前面咧就沿住窩打老道上啦，你見到咧右線同埋左線咧都有啲阿 Sir 封咗路，得翻中線可以行。咁唔知係發生咗啲咩事故啦，定係呢個可能係有啲警方路障查車啦。咁所以頭先見到咧就窩打老道嗰一帶咧都略微有少少擠塞。好，咁我出咗獅隧之後咧，就沿住呢個獅子山公路一路直去啦，跟翻個大埔牌。咁啊，右線咧間唔中有啲修路工程啦，呢個直頭咧就封位埋，叫你落翻嚟呢個位，行翻沙田河畔呢個位先可以兜翻上去呢個吐露港公路。我哋前面轉咗呢個新城市呢邊呢條啦，即係呢個沙田鄉事會路一路直去，挨最右咧就可以駁翻大埔落呢個吐露港公路啦。咁如無意外咧，就應該係有啲深夜嘅道路工程啦，所以就要改道啦。如果唔係咧，獅隧落嚟咧，其實就完全冇交通燈嘅。我一路右腳直去咧，就可以入到嚟吐露港公路噶啦。好，咁我哋已經到咗白石角呢個位啦，我哋就都攞住條右二線啦，冇做呢個快線 L 啊，值得嘉許，值得嘉許。然之後咧，你就跟翻一個4號啊，定係5號出口個牌啊，即係其實就跟翻大埔工業村嗰邊啦。因為南山咧，就如果大家有睇我上唔係，如果大家有睇我嗰個全罷駕駛報告啦，就會知道南山呢個位就大約其實喺嗰個丁角路近住較大隔離嗰個位啦。咁前面就入閘嗰個位啦。咁客人咧就喺門口呢個位落客。好，之後咧，我哋就冇客啦，係啦。我哋手仔俾人掹咗嚟大埔之後咧，其實就之後已經冇客人啦。
咁可以即係可以講埋之後嘅車 cam 係啲咩啦？就係俾咗8蚊出去尖山啦，之後碌嗰陣街，都係冇客人。之後咧就應該拍埋咗一二邊食個宵夜，之後咧就喺油麻地果欄氣站入戲收工啦。係咁，所以咧後面啲片咧就 show 出嚟啦。咁呢一日嘅全日統計就非常之 standard 啊！做咗19個街客，主要服務九龍區嘅街坊啦。好，咁如果中意呢一集嘅野口野手仔駕駛報告咧，就記得 CLS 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